原來加拿大安省有好好食嘅 Jimmy Ho 今日同大家嚟到士嘉堡嘅呢間亞仔大排檔食晏。之前喺北約克嘅亞仔牛雜，而家擴充營業搬到嚟咧士嘉堡嘅 Kennedy 同 McNichol 呢一度。呢度嘅擺設咧做到真係好似喺大排檔咁樣。佢哋用嚟招呼客人嘅茶水咧，其實係羅漢果水嚟㗎，味道唔係好濃。啲羅漢果水咧都幾解渴㗎。試業期間，亞仔大排檔而家嘅呢份餐單呢，我聽服務員姐姐講，而家係臨時嘅，遲啲咧睇反應咧都係會變嘅。而家佢哋嘅餐牌上邊咧都係啲鑊氣小炒啊、沙鍋啊同埋煲仔菜咁噶。嚟到亞仔呢一度啊，梗係要試下佢哋嘅招牌牛雜湯麵啦。如果你中意嘅，佢亦都有咧撈麵呢個選擇㗎。牛雜咧嘅種類咧都唔少嘅喎，有牛腩啦、牛肚啦、牛柏葉啦，仲有牛腸同埋牛肺啦。咁多唔同類型嘅牛雜咧，喺多倫多咧唔係咁多間餐廳咧有咁多牛雜選擇㗎。個麵底咧係全蛋麵幼身嘅，個份量都好多啊。同埋咧呢碗麵你睇下熱辣辣，仲出緊煙嘅。嗰個湯咧顏色同埋味道咧都好濃㗎。唔係好肥膩喎。食麵先飲湯，試下佢嗰個湯先，好香嘅咧花椒八角味啊！就咁攞嚟飲咧就偏鹹，攞嚟送啲牛雜同麵咧就啱啱好啦。啲牛雜咧做得好好啊，炆得好腍好入味，牛雜洗得好乾淨啊，冇啲牛雜嘅異味。佢呢個麵咧，平時我哋喺香港咧食嘅雲吞麵嗰啲麵咧唔同㗎，冇咩鹼水味㗎，但係咧佢亦好有咬感㗎。同埋可以咧索得到一湯嚟咧，又唔會話脹晒咁。兩條菜心咧淥得都唔錯啊，好碧綠好脆。總括嚟講啊，佢呢碗牛雜湯麵咧係做得好好嘅，好高水準㗎。哇！呢個沙鍋姐姐田雞咧，你睇下夠晒鑊氣啊，喳喳聲啊！熱辣辣啊，煙霧瀰漫啊！佢將啲咧薑、葱、大蒜同埋洋葱咧爆到好香。田雞嘅份量咧都好多㗎。呢個姐姐田雞啊真係好香嘅，香到咧我食完之後翻到屋企啲衫都仲有嗰陣味。另外我又試咗佢呢個咧古靈精怪豉油雞，佢都應該係走地雞嚟㗎。啲肉咧都好實淨，皮下嘅脂肪都唔係好多。除咗係比我哋平時食開嘅豉油雞鹹一啲之外咧，我唔係好食得出有咩古靈精怪味道啦。價格方面咧都唔算係話太貴啦。咁喺新張期間咧，如果現金結算咧，佢就有95折㗎。同埋而家新張期間咧，每台咧都有呢個玩具送㗎，係啲大排檔嘅模型台凳啊，送完即止。今餐嘅飯後感咧就係有少少驚喜㗎嚇。其實嚟嗰陣時咧，初嚟嘅時候咧，嗰個期望唔係話真係好高但係食完之後咧，覺得自己真係唔錯喎嚇。嗰啲鑊氣好啦，熱辣辣啦，好正啦嚇，啲嘢熱辣辣好正啦。咁啊，嗰個牛雜麵真係做得好好嚇。咁嗰啲牛雜咧又好味啦，又好入味啦嚇。個麵質都唔錯嘅嚇。咁啊，總括嚟講咧，呢餐晏咧都食得幾開心嘅嚇。咁就大家都可以嚟試下㗎。